哇！頂佢整埋咁多垃圾嗰啲人，嗱帶住垃圾走啊！嗱，呢個自然保護區啊，唔係有人帶入嚟咧，俾人嚼到咧就屈咗1萬蚊，少嘅5000，啊寫住㗎喺度，係啊，寫住㗎，係啊，寫住㗎。你踩單車喎，係大罪啊！你踩單車最重工，踩單車最重工1萬啊！唔使㗎，因為呢度公安局已經同佢申請咗㗎啦。唔係，我哋申請咗㗎啦，幾年前，我哋上去頂都唔準上㗎，我哋嗌呢度揾咗呢度跟公安局，全部同佢傾好晒偈嘅，上去上邊係同埋入嚟呢度都係。所以你哋出咗去咧，有公安又好，任何人都好，企定唔使驚，啊！陳先生揸後面。阿潘，行啊，唔好喺尾後，行先，你慢啊，你行快啲，係啦，喺中間夾住喺中間，變咗有人照顧得到你，明唔明白？唔好下下都喺後邊，係啦。進入啊！進入啊！進入啊！睇住，唔好行住，得行得。阿東未嚟過呢度啊？咪係咯。哇！你坑咗條拎崩咗少少嘅頭拎咯，頭先坑到個石嗰度啊！你咁撚快，係咪啊？燈起為咁㗎啦。好，踩過啦。係啊。喂，唔好阻住，快啲行快啲，阻住我。好。咦？呢個牌走撚咗嚟呢度啊！終身遺憾啊！新牌嚟喎，死後咗，新牌嚟嘅喎。我會罰一皮嘢就係你攞嘢啫，手亂咯。行入去有懲處啊？踩石。我講幾多錢啊？一皮嘢。我以前就行入去都乜嘢喎？一皮。係啊，唔同以前喎。原始森林。